Hello，大家好，我嚟到 Ripley Creation Homes 嘅獨立屋項目 House and Land。呢度咧係單層嘅獨立屋，總共有5個睡房、2個浴室、2個座廁。5個睡房真係好大㗎，show 俾大家睇下。我哋一入門口咧，左手邊就有一個睡房啦，跟住咧隔離又有多一個。我哋入嚟睇睇先。三邊落床，同埋佢呢啲紗窗咧，全部整好晒㗎啦。澳洲嘅獨立屋嘅特色咧，就係通常都會有吊扇嘅，所以開冷氣開細細地，風扇亦細細地嘅時候咧，就會好通風㗎啦。跟住我哋再嚟睇睇先。再入去咧，左手邊就係一個雙車庫。哇，好大啊！呢個車庫足夠泊2架車 ，lock up garage。同埋咧，我哋洗衫就喺呢個位置啦。相當之方便。跟住我哋再入嚟睇睇先。另外，咦？呢度係乜嘢嚟嘅咧？原來有個收納空間，有晒層板㗎啦。喺澳洲買獨立屋咧，唔使擔心唔夠位用喎。再右手邊又多一間睡房，呢個係兒童睡房嚟嘅。澳洲買 house 咧，唔需要安入牆衣櫃㗎啦，全部 set 好晒，好涼爽啊！今日。跟住我哋去睇睇另外一度啦。呢個咧係另外一間睡房。睡房咧通常就係鋪地氈嘅。如果大家唔中意地氈咧，可以換地板嘅喎。呢個就係客廁啦。Betty 喜歡嘅浴缸。呢個浴缸唔錯喎，又唔會太高。跟住仲有沖花灑。另外呢度係乜嘢嚟嘅咧？原來佢座廁分開㗎，幾方便喎。人有3急嘅時候咧，唔使話拍門阻住人哋去沖涼啦。跟住最重要嘅 open kitchen。當然有個大大嘅 island bench 啦，雙星盤。呢個位置咧就可以愛嚟放雪櫃啦。咁通常個位都係好大嘅。亦都有洗碗機啦。喺澳洲咧，通常我哋都會安裝洗碗機嘅。跟住呢度亦都好多收納空間，用電爐啦。哇，個焗爐好大個，焗成條魚啦，成隻雞咧都 no problem 嘅。我哋睇睇佢個廳咧都幾寬敞㗎。哇，呢張係6人餐台，好大張啊！佢樓底咧，大家估下有幾高？有成2.6㗎，所以一入嚟咧係覺得個空間感係好寬敞嘅。個廳嗰度咧，所有紗窗全部整好晒㗎啦。呢度咧可以上鎖嘅，陣間先帶大家出去睇睇。呢度咧就係佢哋嘅花園同埋有蓋平台啦。佢哋嘅有蓋平台咧都會安裝吊扇㗎喎。咁大家咧可以買一啲戶外個家私，坐喺度飲咖啡，幾寫意㗎。主人套房咧就喺花園嘅隔離，我哋入嚟睇睇。哇，好涼爽啊！主人套房當然有自己嘅洗手間啦。另外隔離係咩咧？原來係一個大衣櫃。哇！喺香港呢度成間房㗎啦。大家有啲篋手袋乜嘢咧，一大堆都可以放喺度啦。
Betty 會不斷分享澳洲物業同埋生活嘅資訊，歡迎大家點讚、訂閱、撳返個鐘仔。當有新影片發布，你會最先收到通知㗎。請大家同時 follow 我哋嘅 Facebook 專頁 Betty 澳洲有趣分。